即係好多步型裏邊都揾到影子喎，其實。咁至於講到八大馬啊，點解用八大咧？衍生出其他嘅步型咧，就係睇需要啦。咁我哋螳螂派咧就係強調八式十二字訣，八式猿猴步。時我見到啲玩螳螂拳嘅朋友咧，佢嘅八式裏邊咧就冇咗提步同扭馬嘅喎。咁啊，取而代之係乜嘢咧？一個叫中式啦，另一個就係吞踏同埋撲步咧係同一類。好啦，嗱，中式咧點解唔係八大式咧？今日我哋不如講下啲武學小知識啊！好啊，師傅。武學上邊啦，我哋練功夫第一樣嘢，以前啲人成日講啊嘛，步如戰馬啊嘛。馬步好緊要啦，馬步唔穩你唔使打拳嘅啦。係啦，成日講嘛，力從腰馬生㗎嘛。係冇錯。咁我哋不如今日咧就講下咩叫八大式、八大步。咁一般嚟講，八大式或者叫八大步係邊八下咧，師傅？嗱，一般嚟講咧就係不如一路打一路講好嘛？好啊。我哋揾阿教練咧示範一套我哋必學嘅拳八大馬，好嘛？唔該教練。係。嗱，而家係第一段啦。嗱，由騎馬式轉登山，或者叫弓箭步啦。好啦，第一段主要咧就係騎馬同埋登山啦。好啦，第二段啦，第二段就係有入環步啦，又叫做頂膝馬，跟住呢個跨虎步啦。好啦，然後另外一邊啦。好啦，第二段，好啦，第三段啦。咁我哋有提步啦。好啦，跟住有撲步啦，或者叫做踏機馬啦。好啦，跟住呢個玉環步啦，或者叫扭馬盤步都有嘅。好啦，到最後七星步，或者叫太極馬。咁好啦，呢度就八大步啦。唔該晒。師傅啊，咁喺八大馬呢套拳裏邊咧，尤其是第三段咧，哇，其實落咗成差唔多4個馬咁多喎。同埋都比較難度高啲嗰啲馬。第三段啊？係冇錯。因為4個步型。其實咧八大馬第一段係相對容易之外咧，第二段同埋第三段都唔簡單嘅。係。第二段嘅步型都係要訓練過先做到嘅啫。咁去到第二段咧，因為佢要涉及咩咧？重心虛嘅關係，即係你完全虛晒咁滯喎。咁譬如我哋呢個跨虎步，呢個前腳係完全虛晒喎。咁初學咧，啲腳力未夠嘅時候，蹲唔到啊嘛。單腳蹲落去，坐落去咧，咁另外一個咧就係向前啦，入環啦，即係呢個又叫做頂膝馬。嗱，入環或者揾阿教練幫手可以一路示範一路講啊。好，唔該教練。咁譬如入環啦，我哋調轉，係啦，呢隻腳嗱，呢個前腳咧就係一個弓形啦，就好似個環咁樣。後邊隻腳咧就入咗個環，即係入咗呢個彎裏邊。咁個要求係咧唔好落地，膝頭哥唔落地。咁要做到咩咧？要做到向前頂膝，係啦，所以又叫做頂膝馬。咁做一個頂膝，明顯啲嘅頂膝俾大家睇睇先。係啦，呢個咁你見到呢個又稱根步。好啦，唔該晒。好啦，另外就係頭先嗰個啦，跨虎步坐低，咁前面隻腳虛啦，咁後蹲。咁換言之咧，入環步向前行，呢個咧就重心向前，後邊咧就幾乎冇重心咁滯啦。所以如果你嘅腿力同埋你嘅核心肌力唔夠咧，咁就其實就做唔足個頂膝馬，就要慢慢去練翻個腰馬個穩定性。好，唔該。咁另外咧就係第三段，啱啱頭先講到啦，第一個就係提步啦，提呢個膝頭哥。咁呢個提膝啦，咁膝頭要高過腰啦，咁腳尖要向下啦，個尖要垂低啦。好啦，咁跟住就隻腳鏟出嚟咧，躺步又叫做撲步，或者叫做踏極馬，即係成個坐到落去最踏咗落去啊，一隻腳完全踏晒落去。咁呢個步咧，亦都可以點咧？你理解為一個咧，就叫做吞踏步，
咩叫吞踏咧？就係做個反弓步。啊，呢度望翻過嚟我呢邊，係啦，呢個即係呢個位踏咗落去。咁喺我哋螳螂派咧，呢個叫做踏，吞翻轉頭嘅踏。咩叫吞翻轉頭嘅踏咧？就譬如你而家我同你咧嗱對手嘅時間，一打嘅時間咧，就如果你一攻上嚟，我有一個敗勢倒走嘅時候，呢個位吞咗個勢，同埋咧就係一踏咗落去，咁啊叫踏，呢個位踏。落低嘅時候就撲。好啦，咁啊呢個就係一個勢啦。咁啊跟住就係一個玉環步啦，玉環步即係扭馬啦，係啦，呢個產生兩隻腳扭住，係環形咁扭住，咁所以叫做玉環步。嗱，有啲人會搞錯咗嘅喎，呢個叫做入環步喎，呢個唔係個入環喎。你理解入環同玉環咧，就係咩咧？就係呢兩個環好似個扣咁扣住咗，兩個腿都成環。而扣住咗，好似條鏈嗰個環，咁所以叫玉環。咁入環咧就係頭先嗰個叫入環。由於兩個字個讀音好相近，所以有啲朋友就搞錯咗啦。跟住最後一個叫做七星啦。七星就好似我哋一個之字七星嘅位置咁樣，啊北斗七星嘅咁嘅形狀啊。重心坐後，腳踭喺地下度嘅。咁另外呢個又叫做太極馬。好啦，七星步坐晒落去，呢個咧就係一個單腿蹲下嘅動作啦，跟住起翻身，係啦。咁啊呢啲喺北方拳咧會有用嘅，但係咧南方拳咧基本上你好少見啦，啊咁啊，但係而家通常咧會叫呢個動作做咩咧？葉問蹲啊嘛，啊點解咧？因為套戲入邊嘅葉問就做咗呢個動作出嚟，但係如果玩過詠春嘅朋友都知道啦，詠春係冇呢個動作嘅。唔該晒。喺師傅啊，咁啊，對於腳力、腰力同埋呢個平衡咧都好，即係好重視喎，一定要搞得掂呢三樣嘢咧，先至做到呢幾個馬步。係啊，係啊，咁所以你話由第二段開始都難㗎啦。係嚇，咁至於你話八大馬裏邊嘅應用咧，第三段係好深嘅嚇，第二段你能夠解到都唔簡單㗎啦。因為其實睇起上嚟表面咧就好似冇啊，係好似一拍一打咁咯。啊，左右兩邊咯。係。打一樣嘅嘢咯，咪練埋左練埋右咯。佢巧妙嘅地方就係你點樣喺裏邊學到拳法，唔係學到啲動作咁簡單喎。學到個戰術喎。你戰術鋪排都有。即係譬如呢啲第三段，呢啲咩嚟㗎？咁樣嗱，呢度似唔似打太極啊？知啊，咁樣。咁至於講到八大馬啊，點解用八大咧？大其實係八大個系列。八大系列即係唔係話步型大咁簡單喎？係係啦，嗱佢講嘅咧就其實就八大即係主要八個系列。嗱咁我哋點樣分啲八個系列咧？咁啊逐一去介紹一下咯喎。咁啊第一個咁啊坐穩中弓。好啦，點樣係由混沌生太極？咁啊，生太極就係坐喺中弓騎馬。咁騎馬咧，咁亦都有細分做咩咧？細分做譬如我哋有高四平啊，咁或者我哋有二字鉗羊啊，四平大馬、鉗羊馬即係頭先我哋個騎馬。所以就你有咗馬步之後，你就可以有半馬啦。咁呢啲都係屬於咧係騎馬嘅類型。好啦，咁跟住咧就係弓箭嘅類型，就叫登山。好啦，咁啊有啲闊啲啦，咁啊幾闊咧？大致上3步半到4步，即係點樣量度？就好似我哋開個騎馬咁樣，1、2、3、4，呢度3步半。好啦，跟住轉過嚟，咁呢個弓箭，又叫做登山。咁一般我哋螳螂拳咧，登山就唔需要太大嘅。咁啊如果你話我再闊啲嘅，咁呢個弓箭步去到幾闊咧？就頭先我所講啦，同你開到頭先我哋3步半，即係開4下啦，即係或者有啲人叫4步啦。咁呢個闊度，咁轉出嚟咧望埋去就似好似弓箭步係闊過個騎馬步喎。呢個係視覺效果嚟嘅啫。其實實質上咧就係
個長度一樣嘅，點樣量度咧？腳尖同腳尖之間嘅闊度都係一樣嘅。咁有啲朋友轉馬咧，就係確實係會令到嗰個弓箭步係會長咗嘅喎。即係點樣轉馬咧？譬如我轉馬，將個腳踭後褪嘅。咁呢個動作咧，基本上你咁樣轉法咧係有問題嘅。不過有好多朋友咧都會喺而家嚟講都會見到有咁嘅情況嘅。個腳踭幾時要後褪咧？咁呢啲就要針對性應用上邊去講一講呢個問題。即係大家同一個前進馬咁樣，少林拳同埋太極拳，其實咧大家個企法都有少少唔同。冇錯啦。係。咁仲有一樣嘢我哋要留意嘅咧，就係我哋前邊嗰隻腳。即係腳尖指嘅方向。腳尖指嘅方向係其一。我腳尖指嘅方向，譬如我而家開到個步係咁樣㗎啦。咁我腳尖就要扣翻入喎。咁大致上40度，即係起碼你30度以上，去到45度㗎。大致上點解咧？因為呢個咧就係你發勁同埋保護你自己嘅作用。留意一樣嘢，膝尖要對翻腳尖。無論你登山又好，譬如我登山馬，譬如我哋螳螂拳好多時候會用膝頭哥要對翻個腳尖。有啲朋友咧就可能係咁樣就算啦。有啲朋友咧就大到咁樣嘅喎，嗰個弓箭步，咁樣就喺實際上就唔得㗎啦。師傅咁如果腳尖唔咬翻45度，咬出咗或者咬到向前有乜問題咧？會不如咁講啊。如果我哋嘅腳尖向前咧，就係你要睇翻個步型嘅闊度。譬如我隻腳而家個前後距離窄少少嘅步啦，再加埋我兩隻腳站喺一條線上邊，我隻腳係唔需要角度去到咁大嘅，可以10度到。或者再埋啲，咁你直情做一個剪夾。咁呢啲有陣時打心意咧，會用到個步，稍為係好似前指咁樣嘅。但係如果你個步嘅闊度係一定程度，或者我係登山馬咧，或者你打太極咧，係打楊式嘅，咁你如果咁前指咧就好危險啦。咁樣。危險嘅位係咪真係俾人容易打到褲浪咧？係撩陰咯。係撩陰。即係開檔啦。咁我哋都示範過㗎啦。不如我哋做示範啦，俾大家睇下啦。我咁樣企咗埋你。好啦，咁你點樣啊？係咪可以隨時睇到我？隨時係啊。係咪？你稍為一坐後，唔需要褪腳，你就可以睇到我㗎啦。調轉咗啊！好啦，譬如你個人咁其實你係咪想攻埋嚟啊？係啊。我哋想靠埋嚟啊嘛。係咪啊？咁呢度啊？哇！空晒。呢度空晒，我直情縮都唔使縮啊！係咪？你咪過嚟啊！係咪縮都唔使縮喎？呢度咁好危險啊！係咁，同埋你隻腳啊！哇！逼一逼就走㗎咯喎，企唔穩㗎喎。咁我哋太極拳成日冇得道理，坐跌爪靠喎。憑你真愛喎，咁點樣靠啊？係一靠埋去，我自己都散咗，你靠開咗，係咪？靠害㗎咯喎，係咪？咁好危險咯。係即係少少角度咯，同埋就有啲朋友就都步啦，就頭先講啦，個登山個步咁樣啦。係。咁樣喎，你話有乜問題啊？唔好講過大先。如果我係登山，譬如我打螳螂拳嘅登山馬，咁樣呢個步咁樣嘅有冇問題啊？或者我打太極拳嘅咁樣嘅呢個步有冇問題啊？有咯，發唔到力同埋好易俾人勾咯。係啊，一勾就跌啦。冇錯啦，即係譬如我而家我咁樣企啦，我發唔發到力啊？你覺得我冇力啊？冇力咯，我係啊，係咪散啊？我輕輕力係啊，輕輕力我都散啦。咁如果你係拉我呢隻腳咧，哇，係咪咁啊？係咪咁？除非你話好鬆啦腿係嘛？如果唔係嘅，你會點啊？係咪整親啊？仆低，即刻成個係咪拉傷咯？係啊，咁所以就係個步，你如果係做啱嘅時候嗱，哇，係咪？係咪唔會俾人有機可乘啊？但係如果我係個重心喺前邊，唔三唔四啊？係咪咁啊？係唔三唔四啊？唔三唔四，爭好遠啊！反而你話我坐到37咯喎，你啱？哇！係咪？我哋正所謂啦，打太極拳叫做無過不及啊嘛。即係話我哋係唔會過龍，但係唔會唔到。係咪？咁咪到咯。係咪？好嗱，咁所以就係個步嗰度咧，
就弓箭步基本上係咁，仲有其他細節，我哋遲啲再講。咁好啦，咁呢個弓箭步，我哋太極拳嘅打楊式太極嘅，咁啊，譬如我哋有川字步啦，仲有南派嘅不丁不八步啦，咁呢啲都屬於喺弓箭嘅類型。講翻八大式，我哋仲有乜嘢？胯虎係虛式啦，即係隻腳前虛啦，屬於一個前虛嘅步型，蹲下坐低嘅。好啦。咁呢個收翻埋嚟咧，就丁式啦。咁就丁式，譬如我哋打陳式太極，六風四臂嘅，呢個丁式啦。好啦，咁仲有咩啊？入環步啊。虛式仲有冇啊？虛式仲有個點前啲嘅虛式啦。咁啊，至於有啲朋友啊，呢個我哋打太極拳呢個都叫虛步嘅。七星步。七星步都叫虛步嘅。其實喺八大嚟講咧，佢要提醒我哋啦，呢一個步係其中一大步型，咁就唔歸納喺咧喺頭先我所講嘅腳尖點地，因為腳尖點地咧同腳踭放落地咧係兩回事嚟嘅。即係記住呢個即係七星步就唔係嘅。係啦，即係頭先你都講過啦，教練都示範過啦。呢個步坐到對低，就係好似我哋而家時下流行所講嘅葉問蹲啊，葉問蹲啊，咁我哋有機會講下，呢個葉問蹲到底點用咧咁大家如果玩過詠春，頭先都講過啦，其實就冇呢個步型嘅。好啦，不過呢啲就戲劇性啦戲劇效果。好啦，咁呢個係分類咗出嚟啦。咁另外咧就係入環步。入環步。入環步啦，入環步就係頭先講過啦。頂膝啦，咁如果我哋打南派嘅，咁有啲叫跪馬啦，個膝頭哥跪到落去啦。咁如果我哋打螳螂拳咧，基本上我哋係強調向前頂。咁如果高啲係打咩啊？高啲嘅其實係一個根部嚟嘅。太極拳都有，如果我打楊式咧，一個根部上。咁呢個都其實屬於係呢個入環嘅類型。我哋打形意嘅崩拳、半步崩拳，都係後腳跟入嚟，呢個都係屬於喺呢類裏邊，咁所以呢個係屬於一大類。跟住仲有啦，撲步啦，撲步就係頭先我講啦，踏極馬或者叫吞踏，撲到落去，又叫做躺步，成個呢隻腳咧就躺咗落去。咁呢類型啦，咁落到去咩咧？落到跌叉都係，譬如打陳式太極嘅，落到跌叉，頭先我哋嗰個一字馬咁樣咧，咁跌落去，然後起翻身嗰啲都屬於呢類嘅。或者我哋反弓步啦，都屬於呢類。反弓步亦都即係咧吞踏步啦。仲有冇啊？仲有提步，提步、盤步、後步、單提，或者我哋打形意成日講個停步，停喺隔離。獨腳單提，形意裏邊強調六藝、雞腿，所以單提係好重要嘅。仲有個扭馬啦。冇錯，仲有個扭馬。扭馬即係盤步啦。即係兩隻腳翹埋，頭先所講嘅玉環步。呢個啦，咁翹埋嘅方式有好多種啦，譬如我哋前蓋踩出去嘅，或者我哋後偷嘅，然後個人扭埋嘅。或者撐直後叉嘅，咁呢啲咧都係屬於呢個類型。坐盤嘅、揭步嘅，即係幅度高低。即係譬如我一扭坐低啲揭步，再落坐盤，再起，咁呢啲都係屬於呢類型。紅拳嘅麒麟馬都係呢個。係啦，冇錯啦，紅拳嘅麒麟馬都係啦。走麒麟步、拐馬，即係呢啲轉拐腳。咁都係屬於呢一類型。師傅啊，有時我見到啲玩螳螂拳嘅朋友咧，佢嘅八式裏邊咧就冇咗提步同扭馬嘅喎。咁取而代之係乜嘢咧？一個叫中式啦，另一個就係撲步啦。不過撲步同佢嘅踏步有好似。撲步我哋頭先講咗咯。係啦，佢有個撲步同踏步兩種都擺埋一齊。吞踏個踏。吞踏冇錯。頭先我哋講嘅。係啦。吞踏同埋撲步咧係同一類。係幅度嘅問題。咁頭先我都解釋過啦。好啦，咁另外中式咧就即係呢個啦。可能有啲朋友又唔知咩叫中式啦，唔係玩螳螂嘅。咁我哋螳螂嘅咧有個步型叫中式嘅，
就呢個啦。係中式似咩咧？我哋打形意嘅3-7啦，我哋打楊式太極入邊嘅倒念後，咁呢個動作。好啦，嗱，中式咧點解唔係八大式咧？咁啊最直接了當，我哋睇我哋祖師爺黃朗創螳螂拳第一套拳咧，就係崩步。崩步拳入邊係冇中式嘅，崩步有晒頭先我所講嘅八大式，包括入環啊、玉環啊、提步嘅，咁包括在內㗎啦。吞塔嘅，即係呢個咁樣。咁啊，其他都唔使講啦。騎馬啊、登山啊、跨虎啊嗰啲，七星啊呢啲啊，呢啲動作啊，咁啊一定有啦。咁啊，至於中式咧，歸類喺跨虎嘅，我哋如果打跨虎嘅，將個重心放低，咁呢個都已經係中式㗎啦。有陣時我哋一個過渡式咁打，一個過渡式，佢所以唔算係八大。咁啊，武學上邊步型咧，因為有好多種嘅。咁啊，譬如頭先我哋都介紹過啦，譬如意志鉗羊馬啊，或者我哋詠春拳嘅側身鉗羊馬啊呢啲。咁呢啲可能喺某一啲門派上邊咧係主流嘅步型，但係咧就係亦都可以歸類喺呢八大裏邊。譬如我哋八卦掌亦都好常用嘅一啲叫做好似鉗羊咁樣一扣轉身啊，係咪？一行啊呢啲。咁所以如果我哋學識咗八大咧，就基本上咧你要明白咗之後，咁你就可以調教到唔同嘅步型嘅需要啦。咁啊，所以咧要學拳先學八大嘛。咁如果打詠春咪唔使咯。係。咁啊，有機會我哋再仔細咁講下八大式裏邊啲拳法應用啊，同埋啲步型應該點樣去運用啊？針對每一個小節去講。係冇錯。頭先我哋都係略略咁介紹下啦。好，好，唔該師傅。